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錦啊，今日嚟到坦洲嘅中豪春城啊，帶大家嚟睇一睇佢嘅一個5期46棟呢個戶型啦。咁中豪春城依家首期5萬蚊就可以上車㗎啦。依家我仲送埋你一個車位，同埋一個10年一個物業費添。呢一度呢，就係佢嘅一個4、5期一個園林啦，係一個新中式嘅園林，比1、2、3期啲園林做到一個好大嘅一個升級。可以睇到非常之乾淨，啲綠化都係比較高嘅哦，比較清爽啲。呢啲咁嘅一個園林，即係升級咗好多。嗱，咁我身後呢，就係佢哋一個4期一個樓棟啦，可以睇到啲樓間距嘅話，比1、2、3期闊咗非常之多嘅。依家2026年呢，就仲有啲家私家電大禮包送俾你，10件套可以送到俾你嘅，最新嘅一個活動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去46棟5期嘅示範單位睇睇先。好啦，呢度就係佢46棟呢個入戶大堂啊。嗱，整體咧比1、2、3期咧就升級咗非常之多。你睇呢啲裝飾同埋啲用料都係高檔咗好多㗎啦。2梯6伙，咁你依家上去我哋示範單位睇睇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嚟到我哋46棟呢個樓棟呢一度啦。咁46棟呢，佢係2梯6伙嘅，呢一邊係有3伙，嗰邊都係有3伙啊。咁我哋首先嚟睇一睇佢嗰個細戶型呢個面積呢，呢個係一個81方嘅，佢係做到2房2廳1衛嘅，一入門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㗎啦，廚房啲家電3件套全部都係送㗎啦。咁仲有一個好大一個公共嘅一個衞生間嘅位置，嗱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細戶型呢個戶型，咁呢個就係一個客廳嘅位置啦，嗰度係陽台，幫你打好晒嘅啦。嗱，睇呢度咧係餐台嘅位置，餐台做得好大，坐到6到7個人都唔係問題咯。咁呢兩邊就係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咧，可以睇睇，整體都係幾大下嘅46棟。咁46棟呢個本身佢係有租金補貼嘅，即係每年有補貼3萬蚊左右。嗱，可以睇到呢一邊咧就係77方啊。嗱，77方嘅話，佢依家嘅話係我哋2026年嘅話係有呢個全屋家私家電大禮包送俾你嘅，電視機啊、空調啊、冰箱啊、洗衣機啊，同埋梳化啊、啲餐台、茶几都係送俾你嘅。嗱，呢個77方都係2房2廳1衛嘅，咁呢個戶型咧就比較傳統啲嘅啦，都係一個交流標準嚟嘅，可以睇得到嗰啲電視、呢啲梳化全部都係送㗎，都係餐台嘅位置。咁嗰邊就係廚房咧，雪櫃啊同埋3件套啊，全部都係送㗎。再睇埋佢嘅一個休息區，嗱，休息區就呢度做一個客房咯，咁呢度就主人房咯，呢個就主人房嘅位置。都做得幾闊落嘅呢度，嗱呢度係一個衞生間嘅位置嚟嘅。咁你再嚟睇下佢最大一個97方嗰個3房2廳2衛嗰個戶型，嗱呢個呢就係97方嘅啦，做到3房2廳2衛嘅，一入門就係一個半開放式嗰個廚房嘅啦。嗱佢呢個板房啲風格做得都比較 OK 嘅，咁到時你可以按照佢嘅一個風格去設計咧，3房2廳2衛。呢度係佢嘅一個休息區嚟嘅，嗱呢度呢，佢就做咗2間一個兒童房嚇，其實係2間房嚟嘅。咁呢度就係主人房啦，有個衣帽間同埋好大一個浴缸嘅位置。嗱呢個就係主人房啦，做得都非常之大。呢個就係46棟嘅全部嘅一個戶型啊，2梯6伙。主要係依家活動單價非常之低，仲有租金補貼，首期5萬蚊，仲送埋一個車位。非常之 OK 嘅喎，嗱呢個中豪春城5期呢，佢主打就係一個細戶型嘅，仲有一個低首期就過嚟度假啊咁嘅一個戶型嘅，即係比較細啲嘅。嗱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呢啲咁嘅戶型可以私信我，我發啲詳細啲嘅資料俾你，帶你現場嚟睇睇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